Hello，唔好意思啊，你係咪蘇海倫啊？係啊係啊，可唔可以揾你做個 fit check 啊？可以。請你自我介紹下咧， Hello，你好，我係蘇海倫 Helen。咁我而家係一位歌手同埋一個咖啡師。可唔可以分享下你今日嘅 outfit 啊？我今日呢個穿搭咧就係比較 casual 少少，怕佢好單調啦。咁我就加咗少少 layer 俾佢啦，同埋一啲飾物啦，咁所以好似加翻一啲可愛啦，同埋 funny 啲嘅元素落去。你有冇啲想嘗試但係唔敢試嘅 style 啊？我諗係地雷風啦，因為我自己本身都好中意日本嘅 style 啦。咁地雷風佢就結合咗暗黑又結合咗可愛兩樣元素，咁我就覺得好似好適合我咁。但係咧一直都唔係好敢嘗試。你最常購物嘅鋪頭？係 Nico and 我本身自己好中意呢個牌子，唔同 style 嘅日系服裝之外咧，仲有好多唔同嘅家品雜貨。因為我自己好中意買啲杯杯碟碟啊咁。可唔可以分享一首可以代表你嘅歌啊？我會揀我會揀我自己嘅中意集入邊，成個構思就係以我為一做藍本啦，喺一個自己間房度做一個宅女睇動漫，好多關於日本文化嘅嘢，咁所以我自己覺得呢首歌係最能夠代表到我。不如唱兩句 O 唔 OK 啊？可以。為咗轉轉轉，What you gotta get now？轉轉轉，你要轉去邊度？ What's in your bag？最近好多 items 都係波點嚟，跟住我銀包都係波點啦，上面有個士多啤梨同埋有個貓貓啦，仲有呢個啦，呢個係藥袋啦，好中意天使翼嘅元素嘅嘢嘅，就掛咗一個魔鬼喺上面，有眼藥水啊，平時可能頭痛藥，有冇袋入邊你一件唔可以缺少嘅單品啊？有就係呢一個心機一轉嘅預售啦，我一個 fans 喺大阪幫我求翻嚟嘅，求俾我就係貨俾我去 cut toxic relationship 嘅，所以我長期都會帶喺身咁樣。